以術前輔助治療問多啲馮醫生啦，係啦，可唔可以即係補充下係啲乜嘢嚟咧？同埋係有啲乜嘢嘅利弊咁樣咧？嗱，術前輔助治療講緊就好似張醫生講，手術前。咁就揾腫瘤科醫生去考慮做一啲化療藥啊，或者其他嘅藥物去幫助個病人，去幫佢嗰個腫瘤去縮細，或者去將佢本身佢有一啲喺附近已經擴散咗嘅淋巴結咧去打死，令到佢做手術嘅時候，我哋一個手術可以全部同佢清除晒成個病嗰個機會咧高好多。咁但係咪個個適合咧？同埋係咪邊啲病人或者邊啲腫瘤適合咧？咁嗰個就另一樣嘢啦。咁如果我哋又用翻呢個圖去睇啦。咁咧嗱，首先啦就無論我哋睇翻個腫瘤個位置啦，無論個腫瘤個位置喺邊度都好，只要我哋手術前見到佢附近。喺個胃嘅附近，或者佢後面佢嗰啲大血管嗰度上邊有一啲懷疑擴散咗嘅淋巴結，已經係可以考慮做。咁究竟但係到最終究竟係唔係需要做啊？咁呢個當然係一個複雜嘅問題，係需要家屬啦、加外科醫生啦、加腫瘤科醫生一個會診咁樣去做一個決定嘅。咁好啦，講到另外，如果個腫瘤係生喺個胃嘅上1/3嘅位置嗰啲病人咧，除咗如果佢有淋巴結擴散嘅問題，如果佢個腫瘤係食得比較深嘅，或者甚至乎佢係大到生咗出嚟啊，好近個食道啊，或者甚至乎佢生咗去後面侵蝕一啲附近嘅器官，例如佢個肝臟啊、個橫膈膜啊、個胰臟啊嗰啲咁咧，咁嗰啲亦都係一啲可以考慮術前我哋揾腫瘤科醫生去用一啲藥物啊，或者各式各樣嘅方法去將個腫瘤縮細，跟住我哋再考慮手術。